OK， Dickies 874，如果大家有着開 Dickies 就知道嘅874、873嘅分別。874闊身啲 ，right？ 873收身啲。呢條褲咧喺呢個美華士 ，知唔知啊？即係咪應該可能大家我唔肯定係咪個個都熟，因為咧其實喺呢個天后啦，專係賣 second hand 係咪？其實咧90年代中啦，好似係咪啊？我有冇記錯就已經開始喺嗰度。我係嗰時已經開始興呢間嘢，咁即係嗰時其實好 hit 添嘅，即係一出嚟一間，哇！突然間即係嗰時嘅二手鋪頭唔多嘅，而且係幾有規，即係屬於大間嘅。咁係一個外國人，好似美國人嚟嘅嘢老細。我嗰時覺得佢好似彭定康嗰時，咁就喺嗰度天后跟住個鋪頭嗰時係播到好大聲嘅英文嘅電台，特登佢揈到好大聲咁樣嘅。咁依個咧係我最近其實幾個禮拜前買嘅啫，臨離開香港之前再去買啦。因為其實我買咗幾條喺嗰度，因為874好難揾喺香港，除非我 online 買喺第二度買條 like brand new 嘅。跟住我就突然間有一日我突然間靈機一觸諗起，咦？會唔會美華士會有咧？咁去到真係有，and 二手，但係其實望落好新淨。But anyway， 二手我覺得係正啲，因為唔會咁新個布嘅話，又覺得係着耐咗係正啲咯。咁跟住我就剪短咗褲腳，輕條腳着嘅。我其實有兩條874都係日式咁，但係因為我好中意日式，我覺得咁一條冇剪褲腳，一條剪咗褲腳嘅。跟住咧，我仲嗰日買咗同一日，因為佢原來都係嗰啲promotion 嘅經歷，就係話你買兩件有幾多折，3件幾多折，咁跟住我就買埋，跟住見到呢件褸非常之抵着嘅 ，OK 嘅，咁同埋有個 size 我都高，咁跟住呢個係啱 fit 到我，幾錢？估幾錢嘅條褲？條褲如果 online 買咧，如果 check 到係如果我喺我喺 online 買，譬如美國或者澳洲或者英國，874好似都要幾5嚿啊，係咪啊？5、6嚿。而家 OK 299 yes， 呢個哇呢個 shit 呢個真係好乸平，呢個係唔知2嚿水。And then 跟住計埋折，哇 it's very cool。And then 我最後期即係近嚟，我諗其實呢間嘢我聽講過，但係咧我一度都冇去過嘅喎。呢條褲 yes 喺邊度買咧？依個鋪頭其實我一早我印象中其實我一早都知間鋪頭，但我一度都冇去過睇嘅，因為我認住佢都係女裝嘢多嘅 ，OK， 咁佢係賣舊嘢，成間賣舊嘢，幾舊下幾 run down 嘅鋪頭，原來去到發覺，咁跟住咧同埋佢係幾間分店嘅香港有啊，咁一間喺花園街，一間喺灣仔，一間就喺尖沙咀間條嗰度嘢。咁我講到呢度，可能有啲大家已經知道，似就知邊間啦已經嘢就係叫美姿嘅 yes。咁有一日我的起心肝，我就去，因為冇咩好做，即係後期預備走人之前，咁不如睇下啲我成日想去嘅地方未去。And then 我就係但係佢就全部逼到滿晒啲衫，全部逼到好密，間嘢其實好似一間出口店，但係擺到密晒啲嘢，咁我就抄嘢，之後抄無意之中真係就見到依條褲而係我啱嘅腰，唔係嗰日都鬆咗而家，因為我 BMX 之後瘦咗，我剪咗褲腳，咁you know。係 J Crew 嚟嘅 ，OK， 你好似
唔使2嚿水啊，呢150蚊。咁嗱，裏邊嘢其實嗰間嘢咧，裏邊咁我再買咗恤衫，我好似買咗2件恤衫 ，yes。咁咧好抵玩係咪？我仲有買咗俾我太太嘅，仲好vintage 嘅感覺嘅一個少少喇叭咁樣，好似2嚿內咯，唔記得咗啦。哦耶！仲有卡仔裏面呢個牌199。你話平唔平咁？I don't know，但係我又覺得以為應該唔會撞衫先喺條街度係咪？咁係冇穿冇爛咁咯 ，yes。講起買衫褲咁係啦，即係嗱，美華士係呢個其中即係 back in 90s like mid 90s to late 90s， 我諗翻嗰時個即係幾興嘅嘢。美華士都算後期啲嘅。咁我記得早期啲嗰時，即係我仲讀緊中學。讀到嗰時好似 Form 5度咁唔好講，即係最早期其實開始興 Doc Martens 啊、Levi's 啊嗰啲唔講住，但係我想講嘅係因為有個好經典嘅時候出現，就係一間叫 BFD 咧如果一講大家知道就哇超正一講呢個就好開心嗰個年代。嗰時候我應該係讀緊 Form 4度啦，可能係90年代中咁上下。咁喺金馬倫道，佢係因為嗰度咧婚紗鋪嗰堆咧有堆舊樓係佢隔咗佢有個其實地牢隔咗一個窗口位上嚟，咁跟住你行到隔離樓梯行幾級就上咗上邊嗰層，咁 BFD 就喺上邊嗰層。下邊嗰層上面嗰層嘅 shit 啊，應該係上面嗰層，應該係上面嗰層 yeah。anyway 咁係做咩事？即係 BFD 係咩嚟咧？係一間板店，like skateboard 嘅鋪頭，有 skateboard 賣。咁跟住咁，但係我唔愛 I don't skateboard。咁但係就衫啦 ，OK，it's a trend like really cool。賣踩板嘢啦，叫做朝聖地方必去，即係嗰個年代係咩咧？你個路線就係 BFD， 跟住再落百利，或者先百利上翻去 BFD。OK， 百利嗰時係哇，係一個身份象徵對於嗰時嘅僆仔，即係你去百利係，然後你識得去呢個地方係代表你係你係好潮嘅嘢咯。咁 BFD 咧嗰時就咁我嗰時就讀緊書，其實你唔係成日 afford 到去買衫咁成日。T-shirt 我覺得 T-shirt 係 affordable 啲嘅嗰時，我唔記得咩價，其實個 price range 我真係記唔到啦，可能係咪都要2嚿咧？即係好耐唔耐買一件，好耐唔耐買一件。你去睇即係其實 window shopping 係咪？咁你去入去睇都係運吉多嘅。不過你覺得好 hot，like you feel stoked， 你覺得哇好正，每次入去都好多嘢睇，好型。咁跟住可能你會撞到好多人嘅喎，即係會撞到我試過譬如撞到 Wyman， 撞到郭文輝。跟住佢 BFD 後尾嗰陣時90年代，其實嗰時90幾年軟硬天師開 concert。最早期實開 concert， 咁都可以冇去睇啦。嗰時即係我唔知嗰時可能唔知你要喺商台打電話去打通，又唔知點樣攞飛嘅。咁原來就 BFD sponsor 佢哋啲衫褲係咪？咁所以開完 concert 之後嗰排，你見到佢掛晒佢哋嗰啲嘢度，哇！你去到係非常非常之 high。咁嗰時去到咁點咧？其實衫我就喺嗰度買，但係褲我真係 afford 唔到，因為一條板褲可能嗰時都5-6嚿水。識個中學生咁90幾年買乜 Q 嘢5-6嚿水褲啊！即係同埋你真係好唔捨得買，因為
no， 即係我覺得係其實都係可能 jeans 咁嘅嘢，不過係因為我係 super baggy， 好闊好闊。咁點做咧？我會嗰個時候點做咧？我就諗辦法，我係諗計啦。咁我就諗到去衫喺嗰度買，跟住褲咧我就去廟街嗰度 Outlet 店有間好似係咪叫135，好似而家仲喺度。咁而家佢嚟做啲嘢唔同咗有少少位 anyway。咁但係嗰時咧去嗰地方咧，我就揾 OK， 我要條40腰嘅水桶褲。OK， 我腰圍可能32啩嗰時，40腰嘅水桶褲，跟住我就叫咁可能幾廿蚊嘅啫嘛。跟住我就幫我佢 OK 㗎，你幫我改紮個褲腳，我唔記得使咗補錢啦，但係唔會貴。咁變咗咧做到咧就係有少少收翻個褲腳，就 exactly like 就好似一條板褲咁咯。但係個成本即係我買翻嚟只不過唔使1嚿水咯。Yeah，you know it's dope。咁我就跟住我啲 friend 咁跟埋一齊去做啦，跟住我哋所以定期喺嗰度揀褲可以因為可以揾到話鮮紅色又揾到鮮藍色我又揾到，係好 colourful 嘅褲，咁即係完全改埋個褲腳收翻少少落去就完全係一條板褲嚟，跟住當然啦，如果你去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去板店，你去板店買條板褲係唔會。你唔需要買到，即係如果你着32腰，你唔需要買到40腰嚟做啲效果，咁可能佢都係32腰，佢已經做到個 cut 係咁樣，但係冇白個腳冇錢嘛，屌咁跟住，但係你 think about it 嗰個 culture 唔係咁嘅咩？即係如果你嗰時 you know 你喺美國踩板 OK 僆仔踩板，佢哋都係咁㗎，佢點會有錢去買一條貴嘅褲咧？係咪？就算後期去到 hip hop 興好大件，因為冇錢啊嘛，冇錢咪 that's alright， 我就去買條平喎 Outlet 店立條大嘅，揾條繩綁起或者皮帶勒起褲頭搞掂 oversize，and then it became a trend 係咪？咁只不過個牌有你嗰隻牌子將呢樣嘢改良咗，令到 OK 咁你 afford 到你買條。呢個牌子出嘅褲，你唔需要去特登你要30腰買到40腰嘛，係咪？咁睇下你點樣揀咯。我冇得有錢嗰班讀緊書，我就揀咗嗰堆做，咁但係好正。鞋嗰陣時波鞋買 Nike 啦，Nike 我唔記得咩 model 啦，好 chunky 嘅籃球鞋啊，我記得都買過板鞋啊，係咪叫 Airwaves 啊？有隻牌子 Airways， 跟住 Puma 最 classic 嗰隻款啦，好乜都冇間皮 Adidas 好 classic 嗰啲款有買過咯，比較 affordable 啲都唔係好貴嘅嗰時，咁但係當然咪成日買到啦。所以 BFD 係一個好經典嘅時候嚟，即係嗰時其實到而家諗翻咧，其實原來即係嗰個年代識得去 BFD 其實係原來好潮嘅嘢嚟，咁跟住同埋嗰陣時去到佢哋已經播 hip hop， 播緊 Wu-Tang OK， 哇！跟住就係啦，嗰陣時其實 Simon 而家 Evergreen， 我前一段片其實都講，即係我去 Evergreen 灣仔見翻 Simon， 其實佢嗰時已經喺 BFD 度做。佢大我少少啦，我相信佢大過我啦。咁但即係嗰時讀緊書，佢喺嗰度做緊嘢。嗰時個話叫做光頭仔，咁其實唔係光頭，只不過佢 skinhead，OK。而其實我嗰時都，我記得我嗰時嗰時唔係鏟 skin， 我都試過鏟 skinhead啩。但係我嗰時係鏟淨呢一執，咁嗰時喺前邊長嘅蠟膠嗰啲咁嘢。其實
都係跟咗外國嘅 trend，跟咗外國嘅潮流去做呢樣嘢咯，跟住美國啊咁樣。BFD 跟住百利，想講翻百利哇好多回，因為其實好多回憶。百利其實嗰陣時啲幕嘢仲未周圍係，仲未變 IT， 嗰時有間喺嗰度。跟住我好深刻，我好深刻印象係有一間。如果大家有行過百利咧，咁即係其實你上到去，譬如1樓、2樓得2層嘅啫嘛。咁上樓梯轉右去篤嗰邊，去篤嗰邊嘅牆咧 ，the end of that area like the end of that hallway， 打翻橫嗰埲牆，去到中間嗰個位，其實係如果你租埋邊個位咧，應該就係跟埋嗰埲牆有個我諗。咁深嘅位你即深啲嘅時候嚟掛到衫，咁其實埲牆俾你掛埋衫，笠咗去一個入場櫃咁，你可以掛衫嗰度，咁就我諗係跟埋咁樣嚟買嘢。And then 嗰時有一對鬼仔鬼妹租咗個位 ，and then 買全部 second hand 嘅牛仔褲 Levi's 嗰啲。哇！你僆仔嗰時見到係覺得成件事係好撚型，係。跟住我好記得嗰時佢仲啱掛好晒嘢，預備做生意咧。嗰個鬼仔喺度就攞起支筆話攞個數，跟住黑色油喺埲牆度喺度畫，即係嗰個衣櫃入場衣櫃掛衫嗰個櫥櫃側邊嗰啲牆，佢就喺度畫緊啲好似類似豹紋類似虎紋咁嘅嘢，不過黑白咁樣，即係一路有。哇！你企喺跟住我企，即係其實成件事兩個淨企喺度，哇 so cool 咁企喺度望住好耐，即係你覺得哇好正咁樣。咁我記得喺度買個褲嘅我記得買一條200幾蚊嘅嗰時都係會買 oversize 嘅 Levi's， 即係嗰時唔會買，即係如果我着32腰，我唔會買32腰嘅喎。我會32腰，我買38腰嘅喎。係啊，咁我就買過一條唔知200幾蚊嘅 Levi's， 唔係501嚟嘅，佢38腰，鬆到仆街咁藍皮帶咁樣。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正嘅回憶嚟。